好，呢隻就係11月尾12月2025年自己入嚟我屋企嘅啲菜入嚟嘅蝸牛，食好多菜㗎。畀大家睇下佢嘅正面先。成日食啲白菜啊、菜心啊嗰啲。好，就係你啦，蝸牛。依家就養咗佢2個禮拜到啦。哇！好開心啊！今日因為有2個膠兜咧，輪流養佢嘅。今日見到呢個白色嗰個膠兜咧，就好雀躍，即刻走出嚟。平時係遮住咗嗰個蓋，所以佢就覺得不見天日。今日反轉出嚟，哇！好開心佢。好，影住咁多先啦。今日係2025年嘅12月12號，雙12節，出嚟行下啦。呢個正面大家睇下佢先。哇！佢都望住鏡頭，都望住，say hello 啊 ，hello。佢都望住鏡頭啊。係啊，呢度啊。好新鮮啊！呢度個環境唔錯噃。